首先扭開呢個扭上面嗰度，跟住掹咗啲針出去，然後咧擺支新嘅針入去。呢個我而家識整啦。跟住咧扭開呢個頭，然後將呢個擺翻入去，扭翻實，然後咧就呢個紅色咧就指住5嗰度，跟住拉一下呢個，跟住擺低先，然後咧而家整開識整啦。呢個就呢邊擺入去，咁樣係咪就擺入去，跟住6手指。高低一啲，跟住就準備篤手指啦。一篤完咧，呢個咧就啱啱掂到喺嗰粒血嗰度。哇！有冇搞錯？4.3。哇！低過頭啦，你而家。為真係嘛？啊？呢個嘢唔咩啊？唔